Hello，歡迎收睇 FSM One 特約嘅收市有計。今日嘉賓有 Stanley 植耀輝喺度嘅。Hello，Stanley 你好。Kevin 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咁啊，先等我報一報咧，今日暫時嘅全日市況先啦。咁啊，見到咧，恆指午後升穿咗上晝嘅高位啊，最多咧就升超過500點，高見23,141點，再創咗超過4個月以嚟嘅一個高位。咁啊，其後升幅收窄嘅。咁啊，而家進入咗 U 盤時段啦，最新就升緊337點啊。咁啊，成交方面嘅話咧，有成3288億幾啊，咁啊報喺22,953點啊，亦都係即係好似咧就冇乜力咧上翻即係23,000呢一個整數關口啦。咁啊，收市去睇嘅話，恆指方面嘅話，咁啊再睇埋科技指數同埋呢一個國企指數嘅表現，咁啊科技指數咧就升131點，報5,630點嘅，咁啊國企指數就升145點，報8,469點。好，咁啊即刻就問下 Stanley 點樣睇現階段嘅港股市況啦。咁啊恆指其實都算係幾勁㗎啦，今日一度係重上咗23,000樓上嘅水平啦。咁你之前成日提嘅250月線就係喺21,700點呢啲位置啊嘛，咁啊兼且你今年嘅目標22,500點咧都已經係即係達陣啦。現階段去睇嘅話，咁你有冇對於港股大為改觀呢？下一關有貨嘅朋友點睇咧？即係睇咩位會比較好啲咧 Sandy？ 咪大為改觀就未必會住，因為即係講真因為將講啦，咁啊先講翻嗰個250月線嗰樣嘢先啦。咁啊係嘅，而家其實叫係升破咗㗎啦。咁但係因為嗰個叫250月線咧，其實係講係呢一個月嗰個嘅狀況，即係如果你話假設即係最終啊，即係咁唔好彩呢個月都係企唔穩，即係企穩21,750嘅話咧，咁啊即係意味住如果你當嗰個月線去計嘅話啦，都係收喺咧呢一個嘅21,750之下嘅。咁所以變咗，如果你話用嗰個月線嘅概念嘅話咧，就睇埋今個月究竟最終嗰個嘅指數係咪企得喺呢個位咯。咁而家嗰個位置同而家個現價相距咧，大概係1,000零點咗緊咯。咁啊望就望佢守得住啦，係咪先？咁守得住就大家都開心啲啦。咁但係你話萬一啦，即係咁唔好彩落翻去嘅話咧，咁啊即係嗰個嘅嗰個即係21,750嗰個阻力位都仲係相對比較大嘅。咁所以就大家以埋即係未來呢，即係其實都好快，即係下星期都得翻，即係其實呢個月咧，咁啊下星期到嘅時間，咁啊睇下能唔能夠話企得穩喺即係21,750呢個位置嘅水平之上先咁樣咯。咁啊但係你話個目標價方面咧，因為之前啦真係你可以話啲 DeepSeek 嘅都係突然間要爆出嚟啦，咁變咗你話個市又真係因為呢樣嘢咧而叫升咗上去。咁啊而且好多嘅成分股，即係其實你見得到，即係升嗰紮股份咧，基本上都係啲叫權重嘅成分股嚟嘅。咁啊，佢哋一升嗰下啦，咁啊特別係因為佢哋一升上嚟咧，全部嗰個嘅升幅都真係都唔嘢少嘅。即係其實你睇翻今年即係如果年初至今啦，就有個幾得意嘅現象嘅，就係話咧，其實你話係咪好多隻股份即係成分股裏邊啦，都叫係升得好好咧？未至於係嘅，因為你睇翻好多譬如話我哋講啲權重股先啦，即係你話 ATMXJ 呢一紮咧，其實我哋個股價而家係通都叫係高過上年10月份嗰個位置㗎啦，即係叫做係已經仲要升係，即係佢拋離好遠啊！咁但係你話係咪所有股份咧都係咁嘅情況咧？又唔係嘅，即係你睇翻好多我哋話啲內險啊，咁或者甚至啲內需啊，豪賭嗰紮咧，其實都冇，即係都仲係同翻上年10月份比嘅話咧，都仲爭好遠。咁即係話其實今次呢個升市裏邊咧，其實真係係因為真係升呢一紮嘅權重股啦，令到個市又衝咗上去咯。咁所以就你話個市有冇即係再睇幾遠咧？嗱當然都好視乎翻就係話呢啲嘅股份有冇力話即係會再衝上去啦。咁而再背後就係話啲即係內地嘅資金，因為你見今日其實啲南向資金咧都講緊差唔多係好似淨買成200億咁滯嘅。咁我睇下究竟呢一啲嘅錢佢都仲可以叫係撐得住個市咯。咁所以就變咗。逐步睇啦，即係其實而家 so far 就叫做個勢又唔差啦，成交量又大啦，咁啊可能對後市有啲支持嘅，但係真係要睇下北水嗰邊係咪都仲撐得，即係仲撐住咁樣咯。因為今日有個現象咧，就係話其實你見 A 股嗰邊啦，A 股嗰邊個表現係麻麻地嘅，咁啊甚至乎 A 股嗰邊嘅 DeepSeek 概念股咧，其實係跌添嘅。咁但係只不過就係香港呢邊可能因為啲資金啦，即係全部都叫南下去嚟買，即係呢啲嘅權重股之下咧。令到個港股嗰個表現係仲係比較強勁咁樣咯，咁啊，所以要睇下呢個嘅趨勢，佢都仲係會延續住落去咁樣。
咁你睇假設啦，即係北水又係繼續撐住個港股啦，同埋啲權重股都係做得好嘅話，港股今年最樂觀情況可以去到咩位咧？咁其實睇翻上次恆指喺23,000點樓上收市咧，就係2024年10月7號啦。咁其實當時如果即係升穿咗呢啲位置嘅話咧，咁啊要睇咧，其實睇翻再上一個關口咧，已經係即係24,000呢啲水平噶咯喎，係咪至少可以去到24,000咧？即係今年睇嘅話，嗱，其實因為而家只不過係2月份，即係講緊呢個今年其實都過咗，只不過係個零月嘅時間。咁你話佢即係尤其是而家呢一刻啦，你話要去講今年個目標咧，講真係有啲唔係咁易估算嘅，因為講真第一樣嘢DeepSeek 仲要炒幾耐咧？咁啊真係我諗都冇人知。咁第二就係其實而家呢一轉嘅時間啦。大家個 focus 咧就擺喺 DeepSeek 身上㗎啦，定係即係因為大家都係炒呢啲股份啊嘛。咁但係你唔好忘記，咁其實呢樣嘢之外咧，影響住港股嘅變數啊，仲有好多。即係中美關係，大家而家呢一刻就好似唔好提啦。咁啊，但係又唔等於阿侵唔做嘢嘅。咁另外嗰個息口嘅去向啦，咁同埋咧其實你話雖然話而家炒 DeepSeek 呢個因素啦，咁但係即係其實如果你用翻今次炒呢個因素同翻你話美股相比嘅話咧，其實都有少少分別嘅啦開始。因為嗱當然啦，你話美股之前嘅時間嗰1-2年嘅時間咧，其實都係炒 AI 概念嘅，即係其實你話呢一刻大家炒嘅嘢其實都幾相類似嘅。咁但係問題係你見美股嗰邊咧，其實係每一間公司其實好似大家叫鬥快跑步咁樣啦。就每間公司咧有自己一個叫自身嘅一啲嘅 AI 嘅 model， 即係叫大模型去做嘅。咁啊，同埋就係你見佢哋啲公司嘅業績咧，其實係對版嘅。即係所以佢哋就算即使啊過去呢一兩年嘅時間嗰個升都好啦，而家呢一刻嘅估值咧，其實都唔係貴嘅。咁但係睇翻你話而家呢一刻港股呢邊咧，咁你見好多嘅股份啦，其實或者咁講咧，你大家都係炒 DeepSeek 呢個因素咯，即係其實都係炒呢一樣嘢嘅啫。咁你睇下究竟 DeepSeek 之後嘅時間仲有啲咩嘅叫主題啦，有啲咩嘅利好嘅消息會傳出嚟咁樣咯。咁啊，而且其實經歷過呢一刻升上嚟之後咧，你見啲股份咪好平咧，又唔見得係咯。即係好似中芯呢一啲，你見其實而家呢一刻都成50幾倍 PE 噶啦。咁你同翻隻台積電相比嘅話，台積電都係30倍嘅啫嘛。咁你諗下而家季期嗰個一大市出嚟噶啦。咁啊，所以你話炒還炒咧，即係炒嘅時間咧，大家可能都唔會理呢啲基本面噶啦。咁啊，最主要就係而家炒啊，同埋就係話有概念就算噶啦。咁但係當你炒一炒嘅時間，你冇乜太多再進一步利好嘅消息嘅話咧，咁就要小心啲咯，開始要。OK， 我都見有觀眾咧就話啊，唔好理炒幾耐啦 ，enjoy the moment now 咁樣。同意㗎，係啊，同意，因為再當下啦。炒嘅話，未當炒住錢啦，咪最主要個關鍵就係話你有錢入咯。即係如果你 keep 住筆水係真係 keep 住買嘅，咁咪其實冇㗎。即係佢哋內地而家可以講一樣嘢嘛，叫做定價嗰個咁嘅定價權啊嘛。即係嗰個叫係嗰個股價嗰個定價咧。喺佢哋手上，咁啊變咗你話佢想點樣行法咧都可以，即係可能想掃貨嘅，咁你咪個價咪可能會做得好咯。咁但係有時呢啲資金市嘅情況之下嚟得快，可以去得快噶嘛。咁變咗呢一陣嘅時間，大家如果你又可以掹得個市比較緊嘅短炒嘅話咧，咁啊其實冇太大問題嘅，即係轉身夠快嘅。咁但係你話如果真係而家呢一刻先話可能部署入市，但係又可能唔係掹得個市好緊嘅話咧，咁就真係要自己注意下咯。我見觀眾 Marco 啦，就想買翻隻388嘅，佢之前咧就即係沽出咗，賺咗幾轉㗎啦。咁啊，佢又嫌而家呢個價位咧就太高，咁啊想請教下 Stanley 有冇機會回到翻去320蚊樓下先至買咧？咁但係睇翻388嘅股價方面嘅話，其實就即係相對上比較落後啲㗎咯喎，已經係咯。咁其實會唔會有望追翻個落後咧？即係可以即係拍得住個大市啊？就係388。388其實有啲頂嘅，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大家見到個市呢一排，即係叫係升上去啦，即係個氣氛又唔係叫差咧，其實都叫做唔錯添啦。咁啊個成交量咧，其實都勁嘅，即係你又見得到個成交量其實就而家3000幾億，而家變好似2000零億已經都係少噶啦，3000幾億咧，先又係一個即係正常一個情況。係啊，琴日4000億添啊。係啊，即係嗱，你諗下以往嘅時間，即係當個市升上嚟有個氣氛好嘅話啦。按道理港交所個股價就唔係咁差嘅，即係我哋話應該都係好多嘢叫係一齊升啊。咁啊，港交所亦都唔會漏咗佢嘅。咁但係呢一轉你見到咧，佢個股價咧反而嗰邊係真係好似即係又唔好又唔受惠嘅，但係好慢咯。咁啊，呢啲現象其實都有啲
幾奇怪嘅。咁但係亦都反映翻，即係背後都反映翻個情況就係話咧，而家啲錢即係淨係炒嗰幾隻，即係嗰幾隻嘅科技股咁滯咯，即係你係嗰扎，即係 ATMXJ 啊，好似間唔知可能炒埋隻快手啊呢一扎咁樣咯。咁所以就變咗你話而家呢一刻你又買港交所咧，其實我覺得係啱嘅。即係如果個套路去諗嘅話咧，其實 OK 嘅。咁你話有冇機會翻320咧？望就咁望咯，即係你望幾望佢可以跌翻落去啦。咁但係按道理，如果呢個成交量又唔係咁少，個氣氛又唔係咁差嘅話，要翻320又好似唔係咁易咯。咁所以就如果你話想買佢嘅，想話可能博佢有個追落後嘅情況嘅話咧，唔係唔得嘅。咁啊，但係就可能即係可能我會建議翻啦，阿 Michael 啦，分兩，如果你咁計可能分兩注咯，即係第一注可能你先330先咯，即係可能如果你假設330真係要跌穿咗嘅，再跌落去320嘅時間咧，就再加注咁樣。即係分住去做啦，咁啊都有望追翻個落後嘅，就係388嘅話，而家即係收咗市啦，睇翻嗰個港股成交額咧都係非常之暢旺啦，有成3386億幾啊！今日去睇嘅話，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好，咁啊頭先其實 Stanley 都有輕輕提到咧，其實而家個市咧都係繼續咧炒緊啲 DeepSeek 嘅概念股啦，喺港股方面嘅話，特別係一啲即係重磅嘅科技股啦。咁啊，不如逐隻同阿 Stanley 去傾下啦。咁啊 DeepSeek 嘅概念咧，似乎係即係熱潮係持續到啦。咁啊，700係接入咗呢個 DeepSeek 嘅模型啊嘛。高盛相信咧，700對 AI 作為增長倍增器嘅開放大道啊。咁啊，就繼續叫買騰訊，目標價咧就睇534蚊呢個位嘅。高盛就話咧，700將 DeepSeek R1 模型咧融入咗微信，從而擴展微信用戶嘅搜尋參與度，又能夠咧係控制收入同埋管理成本嘅，亦都係覺得咧微信等等擁有社交數據以及交易功能嘅超級應用程式啦，最有潛力涉及 AI 應用同埋 AI 代理嘅。咁啊 Stanley 又同唔同意咁樂觀嘅睇法咧？對於騰訊方面嘅話，見到其實即係大行啦，即係其實最新見到都有啲大行睇到600蚊呢啲位置喎，700嘅話，咁你覺得有冇望去到呢啲位置先？唔係咁啲行都係有啲咩跟紅頂白㗎啦，即係我哋而家呢一刻你 DeepSeek，即係對於呢一類公司。即係見到佢可能一有啲消息話置入嘅時間咧，就即刻叫個股價有啲異動炒上嚟啦。咁啊按道理又唔會唱淡嘅，即係呢一段嘅時間。咁但係你話去到話可以叫做佢有最有潛力，佢話仲話呢個人工智能代理咧，就好似有啲 over 咗咯。因為如果你去到人工智能應用代理呢一 part 嘅話咧，就唔係真係唔係單憑你呢個咩，即係 DeepSeek置入去啦，就即刻做到嘅。呢樣嘢個背後牽涉好多嘢嘅，即係。簡單啲概念就係你諗下，好多其他即係海外公司啊，而家其實都大多向呢個方向去行嘅。咁但係人哋都未做到個雛形出嚟。咁你近排已經講到話佢有機會做到啦。咁啊似乎吹大咗咯。咁我會咁睇咯。咁但係就冇嘅，即係你見到其實呢一段嘅時間，即係我啱啱講呢段嘅時間啦。特別係琴日啦，即係你諗下大如騰訊一日之間都可以升8%嘅曾經啊。咁啊個原因係因為都係北水啦，即係你見都係琴日即係叫啲北向資金、啲南向資金啦，都係狂掃呢批股份嘅。咁啊，所以個成交量好大啦，同埋就係個股價咪咁樣叫受惠到咁嘅情況咯。咁冇嘅，即係如果你都係 keep 住炒呢啲叫 DeepSeek 呢啲嘅相關嘅消息嘅時間咧，咁啊呢類嘅股份特別係騰訊呢啲，即係其實 ATM 都係噶啦，一定係叫做最受惠嘅。咁所以就變咗你話佢個股價再上，又唔出奇嘅。不過又係嗰句啦，你如果單係個波幅好勁咯，咁所以呢啲股份即係特別係如果大家唔係掹得好緊嘅話，即係掹得緊嘅，當然佢當短炒啦，咁我覺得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又真係掹得唔夠緊嘅話咧，呢啲位追就似乎我覺得真係有啲高，即係有少高得滯。咁可以嘅話都係睇定啲先啦。同埋即係我成日呢轉都咁講嘅，即係如果你日過去嘅時間你有參與嘅，咁或者你有貨嘅話，而家呢一刻咪揸實佢先咯。但係如果你冇貨，即係冇貨嘅。而家呢一下，當個市去23000嘅時間，你先諗住有追貨嘅話咧，就真係有少少係有少少風險嘅。咁啊，所以如果你係真係，除非你真係好信話 DeepSeek 好勁啦咁樣啦，咁你咪追咯。如果唔係嘅話，都要 miss 咗一段嘅時間嘅時候，就不如就再觀察下先。係咁啊，寧願即係安全啲啦，即係等佢回落翻去，即係某啲價位先至去諗啦。即係700嘅話就。好咁啊，其實不如就再傾下其他嘅一啲即係遊戲相關股份啦。咁我記得 Stanley 都有隻 IGG 嘅喎，你而家係咪仲 keep 住啊？
仲 keep 住我睇5蚊㗎嘛，咁啊，係我覺得出睇5蚊就唔會5蚊以下就唔沽佢住㗎啦。咁啊佢之前出迎起添嘅，我記得好似係上個禮拜做完節目定係好似星期3啊，咪出嚟應該再上一個星期，咁啊出咗迎起嘅。咁啊，但係出完迎起之後，佢個股價咧反而係不升反跌嘅。咁因為點解咧？因為最主要佢下半年條數，如果你計翻條數嘅話啦，佢下半年係爭啲嘅。咁但係又因為其實如果睇翻佢即係 overall 嚟講嘅話啦，佢條數又即係全年嚟計咧都叫做合理，同埋佢個估值又唔係高咧。咁所以我就會揸實佢先咯。咁但係5蚊呢個目標就其實唔係而家呢一刻定㗎啦，好耐之前即係要出完上半年嘅業績之後咧，都定呢個目標價㗎啦。咁所以到5蚊，即係如果呢種5到5蚊嘅話啦，我就可能會考慮減磅咁樣。好，咁啊望到去5蚊呢個位置啦。咁咧我見咧觀眾咧喺留言區咧都有提到隻2400嘅，即係上晝嘅時候，今日去睇嘅話咧，咁啊升1成過外去收市啊，隻心動公司嘅話，咁啊咪前我都有同你去傾呢一隻2400啦，你都有一定認識嘅喎。對於呢一隻2400嘅話，你話佢有個 tap tap 平台啊嘛，不如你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咪呢啲，因為你以前而家啲遊戲板塊都會逐隻去望下佢有啲咩嘅賣點啊咁嘅㗎啦。咁當時心動其實你見佢嗰個，即係佢嗰個賣點係嗰個就係個 tap tap 平台呢樣嘢咯。咁啊，其實嗰個平台冇啊，即係其實都係俾可能俾啲嘅玩家啦，佢一啲嘅交流啦，同埋有樣嘢就係因為我哋好多嗰啲嘅有啲嘅遊戲咧，即係有啲佢哋唔想話可能俾啲上架費嘅。咁所以有啲平台可能俾你係叫係擺度，俾呢啲人可以免費 download 咁樣咯。咁佢又提供埋呢一樣嘢咯。咁而且因為佢哋嗰啲人流量多咧，即係因為佢嗰啲 active user 都多嘅。咁你變咗就你可能嗰啲嘅廣告嘅收入又唔錯咁樣咯。咁所以佢有埋呢一啲嘅即係 apps 啊，一啲嘅業務嘅模式咁樣咯。咁但係佢個股價咁強又真係犀利咯。我都有啲幾意外，佢個股價都行得咁犀利。咁啊，但係佢個業績印象中好似呢1、2年都麻麻地咁樣咯。咁但係又變咗呢啲係可能有啲唔知咪又關啲 AI 嘅概念事啦，因為佢個價炒上去。哦，原來有之前啊咩杭州啊咩網絡遊戲管理給予更多嘅權限，可能係呢啲消息令佢個價彈咗上去咯。我都睇你哋啲新聞嘅，係啊，你話杭州喺上個禮拜嘅事嚟㗎啦，都已經係。OK，咁如果即係喺眾多遊戲股入面嘅話，你而家會揀邊隻咧？即係700你就嫌佢即係個價比較高啲啦。咁啊 IGG 都係睇到5蚊，咁啊2400你又覺得即係相對上冇咁熟悉啦。咁現階段去揀嘅話，你會揀邊隻咧？如果真係要揀嘅話，遊戲股啊，其實咪如果你即係正路啲咁講啦，你揀啲大嘅咪得翻網易咯。咁網易又咁佢份咁咪 so far 去之前，即係如果你用翻去之前嚟計，佢有啲新 game 咧，咩伊文16星嗰啲咧，應該係今年定係上年開始1年下半年嘅時間啦，應該開始會有收入翻嚟㗎啦嘛。咁嗰啲應該就應該又表現唔差嘅。即係如果你真係要揀一隻比較可能好啲嘅喎，咁啊4條9咯，4條9咁你呢啲當追翻個落後都 OK 嘅。佢估計某程度上又唔都高過上年10月份嗰啲價㗎啦，但係就都同翻之前嗰幾隻 ATM 嗰啲比嘅話，都仲係比較落後啲咁樣。係咁啊！你話4條9可以追落後啊嘛？操作策略應該點樣做啊？好啊！呢啲價都唔係特別高嘅。咁如果你即係大家好想追貨嘅話，咁啊，你網易都尚算 OK 嘅呢啲價，都總算啊，仲可以有啲直播空間嘅。即係你呢啲博嘅話，咪可能博佢多升翻1成度，咪可以當係即係走人先咁樣。好啊，跟住再同大家跟進下其他嘅科技股啦。咁我見咧觀眾 Kevin 咧應該就有貨喺手啦，就係1810嘅話都非常之恭喜觀眾啊！想請教下 Stanley， 1810上望到去咩價位嘅？咁啊1810咧係有次咧 record high 㗎啦。咁啊再睇一睇佢嘅股價先。頭先競價時段都仲升緊，啱啱睇，哇！佢係即係挨緊呢一個高位去收㗎。咁啊報喺48.4呢一個位置啦。咁啊升7% 過外嘅呢一隻股份。咁我見咧多間大行都上調小米嘅目標價啦，當中咧中銀國際咧就睇58.2嘅。咁你睇嚟緊即係小米推出嘅新旗艦手機小米15 Ultra 同埋新車型 SU7 Ultra 係咪都可以繼續帶動到個股價繼續升咧？咁同埋其實佢近排都話即係涉獵埋搞呢一個冷氣啊嘛。咁啊多重因素底下，小米係咪都即係強者恒強咧？可以？
佢即係你見咁多飯都好似飯佢都有份，飯都受惠嘅。咁啊，做乜都好似電咁樣嘅。咁啊，冇得輸啦。咁講法真係咪？咁啊，同埋呢一隻你見啲北水又係咁賣嘅，即係亦都可以話啦。即係北水其實而家即係對於即係其實真係嘅北水對於好多股份，即係個別嘅一啲嘅股份咧，嗰個嘅助力真係好大。咁啊，小米係肯定係其中之一隻受惠嘅股份嚟㗎啦。咁啊所以你話目標價呢啲都唔需要點定㗎啦。即係有貨嘅話，咪當放下紙要咯。即係特別係如果大家可能本身係好低位有貨嘅，咁當然如果你好低位有貨，假設啦，可能你話你20蚊有貨嘅話咧，我就通常覺得不如考慮下沽一半先。咁你沽一半嘅話咧，咁就變相你基本上係嗰啲剩翻低嘅貨咧，就零成本㗎啦。咁啊零成本嘅話，就直情可以真係擺埋一邊唔理佢，由佢放紙鷂咁唔理佢就 O K 㗎啦。咁啊，但係你話而家先去追咧，咁啊冇話又係睇你有幾愛小米啲產品咯。咁你真係好中意佢嘅，咁啊你中意有雷總嘅，咁你咪可以買咯。其實你而家好多股份咧，即係有少少就係話，如果你真係好信佢得嘅話，即係你覺得佢真係得嘅，其實你又可以買㗎啦。咁因為但係有樣嘢都要諗一諗就係話，即係你見好多股份其實啱啱呢一紮可能小米又好啦，咁啊甚至乎好似你話呢個即係中芯嗰紮都好啦。其實佢哋個年初至咁個升幅已經係好誇張嘅，即係我成日都話有啲股份即係唔係話佢唔好啊，即係可能你係真係可能係好好嘅 OK 嘅，咁但係年初已經升得咁誇張嘅話，咁你諗下佢一年係咪可以升？如果咁照個趨勢嘅話啦，唔通一年升幾倍咩？即係得唔得咧？我就對於呢啲嘅硬件股咧就好有保留嘅。咁但係如果你既然佢未必可能一年升幾倍嘅時間，咁啊但係年初至今可能已經升咗4-5成㗎啦，咁你要一定追唔追咧？咁啊可以嘅話，咪等下先咯。即係講真，即係而家年初啫，咁你要大把時間俾大家玩係咪先？亦都唔需要咁急住買。但係如果你真係好想買嘅，你咪注碼上面你咪自己控制翻買少少先咯。即係我明嘅，有時大家會覺得我上個禮拜都仲係等㗎啦，但係佢冇跌過，咁而家又升咗上嚟，咁可以點咧？咁你覺得如果你等唔切嘅，你買啲先咯。咁但係最好就真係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想買嘅話啦，分住會好啲，真係。係咁雷軍係嘅其他股份你又睇唔睇好咧？即係譬如3896啊、3888嗰啲，即係軟件相關嘅股份，你覺得即係現階段即係直播率嚟去睇嘅話，會唔會即係3896同埋3888值得大家去即係關注多啲咧？因為即係都始終驚小米個價實在係太高啊嘛。咁但係你其他啲都唔見得低啊！金山文龍都升咗上嚟，係咪？咁啊金山文龍而且佢嘅股價不嬲都好挫嘅。咁啊，同埋一樣嘢嘅，即係我自己始終對阿雷總之下嗰啲股份就嗰啲嘅即係嗰啲感覺就一般啲啦。因為我成日覺得，譬如點講啦，即係如果個管理層太多嘢講咧，影響個股價咧，我唔係咁中意。所以好似 Tesla 咁樣係嘛？都唔係 Elon Musk 咁解啫，即係我一啲嘅堅持咁樣啦。咁啊，但係又冇嘅，即係唔買佢有其他嘢可以揀嘅啫，係咪先？咁但係你話金山文嗰啲其實，因為呢一陣嘅時間咧，你又係都係食正呢個即係嗰個 cloud 呢啲概念啊嘛，咁咪變咗佢個股價又升得好勁咯。咁啊，其實佢美股嗰邊又幾多係好升得都好誇張嘅又係。咁但係呢啲股份咧就好挫嘅。咁所以變咗你話，即係如果你話要買金山文嗰啲嘅朋友咧，就自己真係判斷翻嗰啲出入嗰啲嘅策略咯。咁我都建議翻真係最好用翻1成作個止賺啊止蝕會比較好啲咁樣。係，即係1810啊，同埋3888同埋3896都係用翻1成左右嘅位置做翻個止賺嘅動作，就相對上比較即係安全啲啦。咁啊，有貨嘅朋友嘅話就好，跟住咧就再幫大家問下問題啦。咁我見咧觀眾 Joanna 咧就想請教下隻快手點樣睇喎？會唔會上翻70蚊呢一個位置喎？咁其實快手係咪都係得一個concept 係俾大家炒，就係追落後咧？佢啊，唔係咁，佢之前幾樣嘢嘅，因為你之前佢個即係炒起個原因之一就係其中一個就係話佢嗰陣時春晚嗰啲嘅 GMV 佢嗰邊係好啊嘛，咁同埋就係因為之後亦都有呢個 DeepSeek 啲因素啦，咁啊你話佢有冇機會追落後就咁佢個股又真係好落後嘅，都同翻其他啲比嘅話真係落後好多嘅，咁啊我又覺得機會存在咯，但係有樣嘢好得意啊。其實咧，佢每一次出業績之前嗰啲，即係之前嘅時間啦，佢個股價又好似又唔差嘅。但係每一次出完業績之後咧，佢個價就懟㗎啦。咁所以就我有啲好似有啲魔咒咁樣嘅，即係每次業績之後個股價都唔係特別好嘅。咁所以就如果家庭觀眾阿 Joanne 如果即係阿 Joanne 有貨嘅話，
咁要嗱，當然你70蚊個定嗰個目標價啦，都唔係算少嘅。你咁計翻條數都大概升2成咗緊㗎啦。咁但係當然因為以前佢股價都真係跌咗好多啦咁樣啦。咁純粹以翻呢個情況去諗咧，你當2成都可以接受啦。即係睇下有冇機會彈啲上去啦。但係如果你係到價嘅話，可能你當66啊、70蚊呢個位置到係個參考嘅 range 咯。即係我建議翻都唔好太過即係叫咩點啊緊啊！即係可能點解個 range 66啊、70蚊到呢啲位，你自己諗下，就到時可以考慮下沽啲貨咁樣。係咁啊，睇翻其實如果要睇翻佢上一次喺70蚊呢啲價位咧，已經係去到2023年嘅8月嘅時候㗎啦。咁啊，建議觀眾可能66蚊左右呢啲位置都即係走緊部分貨啦，即係食下糊會比較即係安全啲嘅。好，跟住咧就再睇下大家問咩問題先。我見有觀眾問隻9988嘅，咁佢應該係打錯咗自己即係買入嘅價位嘅。不過唔緊要，都可以照即係問下 Stanley 點樣部署隻9988嘅。咁啊，上個星期咧，阿里巴巴主席蔡崇信咧就話集團咧將會成為蘋果內地市場人工智能嘅合作夥伴啦，引發咗市場嘅關注阿里雲端嘅服務啦，同埋阿里喺人工智能方面嘅應用嘅。咁啊，憧憬新嘅科技或者有助減低產品嘅價格啦，從而提升相關嘅利潤水平啦。咁睇翻其實股價連續2日上市83蚊呢啲位㗎啦，就係9988嘅話，咁你睇相關即係頭先傾嘅利好因素反映晒未咧？對於隻9988嘅話？我覺得反映到7788㗎啦，不過就因為純粹而家又係北水個因素。其實而家好多股份真係因為北水嘅叫推動之下咧，令我哋個價係即係升過你唔順嘅。咁當然你話 DeepSeek 就更加即係其實幾樣嘢啦 ，DeepSeek 啦，跟住有蘋果呢個消息啦，同埋真係北水呢啲叫即係嗰個超級勁嗰買入個量啦，係令到呢啲股份就真係點解可以短期內升得咁誇張咯？咁啊同埋。嗱當然啦，有樣嘢都係公平啲咁講啦。DeepSeek 嘅出現係令到啲叫中概股，特別係呢隻科技股嗰個科技估值咧，係真係調升翻嘅。即係呢樣係真係有啲幫助，即係真係有啲實質嘅幫助嘅。咁但係調升還調升，咁但係佢個股價喺翻過去呢一段嘅時間，其實已經升咗好多上嚟。即係你用翻隻阿里去做個例子咧，其實去到年初至今，或者用低如果呢樣嘅低位計翻嘅話啦，都升咗差唔多5成上嚟。其實真係又係好誇張嘅事，咁所以就又係嗰句啦，即係如果你話你有貨嘅，咁你咪考慮下揸住佢，又當有去 follow 下先咁樣咯。但係如果你係真係而家先真係喺度考慮買嘅話啦，咁啊真係要自己諗清楚咯。因為即係嗰句即係講真啦，你話佢好多嘅利好消息，咁啊係我覺得已經都反映7788㗎啦，真係嘅。甚至乎你蘋果嗰個消息咧，咁啊對佢個實質個幫助有幾大咧？即係其實大家都唔知，同埋。你又諗翻轉頭，即係蘋果點解應該揾呢個阿里咧，即係揾呢個阿里巴巴去合作咧？不如調翻轉咁諗啦，佢唔揾佢揾邊個？即係你諗下，係咯，即係調翻轉咁諗咧，其實都可以冇得可以揀幾多噶啦。咁所以呢個合作就未至於我覺得係咁大憧憬咯。咁所以如果你計翻條數嘅話，呢啲位真係嘅，我覺得我唔敢講話佢仲有冇得升好多，因為始終你個北一南向資金咧，其實你都估計唔到嘅。咁但係只不過現時呢一刻嗰個估值嚟計嘅話啦，我就唔覺得隻阿里吸引咁樣。OK， 好，咁啊之後再幫大家問下問題啦。跟住咧，我就見咧，有觀眾咧就想請教下啲手機相關嘅即係股份啦，即係譬如係1478啊，同埋285咁樣嘅。咁其實即係比亞迪即係推出咗一個即係新嘅智能駕駛系統，即係天神之眼。其實係咪都幫到即係相關嘅一啲即係果鏈咧？即係譬如285啊，即係1478啊咁樣。因為其實即係比亞迪嗰架即係天神之眼嗰個系統啦，其實佢都即係講到明係用唔少鏡頭啊，同埋即係雷達啊、Laser 啊咁樣噶嘛，係咯。唔係從係啲智能車，即係呢一類智能車咧，你一定係要裝多好多個嗰啲眼仔㗎啦。即係你要因為其實你要 detect 所有 detect 嘢咧，或者 detect 嗰類嘢嘅話啦，你一定係用啲眼去 scan 㗎嘛。所以其實你的而且確咧，對於呢啲鏡頭嗰個嘅需求量咧，其實係大嘅。咁你對285嗰個憧憬就係話，因為本身你即係如果你假設你話比亞迪多生意嘅話啦，咁啊按道理佢個仔又唔會即係不受冇單接噶嘛，咁啊呢個啲叫相輔相成嘅關係咯。咁不過你比亞迪面子啦，又係隻股份又好錯嘅又係，
咁呢個大家我咪如果買冇乜意見啊。咁但係大家自己都要小心啲咁樣咯。咁但係你話嗰紮設備股咧，我諗如果你有作同嗰個即係鏡頭相關嘅話啦，咁其實對2382咧個 market share 就最大佢嘅，即係如果以翻嗰個車載鏡頭嚟計嘅。咁不過就2382亦都升到好多。咁同埋其實對於佢個股價個關鍵咧，即係究竟之後嘅時間佢個股價有冇再上咧？其實個關鍵就係睇下佢究竟嗰個今年嗰個展望係點樣。因為大家唔知有冇印象咧，其實佢個股價喺每一年嘅時間咧，有零舍有幾日就好波動嘅。咁特別係就係話喺翻嗰個分析員會議上面，佢會公佈翻嗰個今年嗰個叫係即係年初嘅時間啦，公佈翻嗰個全年嘅展望嗰樣嘢。咁上年嘅時間咧，其實佢咁嘅公佈出嚟個數咧好保守啊，所以令到佢當日嗰個股價咧係急跌落去嘅。咁所以變咗大家即係尤其是如果你係假設個股價已經升到咁多上嚟嘅時間，如果呢個展望出到嚟，大家即係可能唔係咁收貨嘅話啦，唔排除可能個價有啲波動。咁所以就你當而家呢一刻，你當短炒住隻2382先，你而家想炒嘅話啦，你可能玩先日先咯。即係佢而家呢一段時間咁個股價都幾升咗下都幾時都幾勁嘅。咁你當呢日先炒作下 OK 嘅。咁但係最好等佢嗰個，即係如果你真係諗住我嚟擺長少少嘅話啦，可能等佢嗰個嘅即係嗰個分析員會議或者甚至乎出貨量，即係嗰個目標啦，有咗之後先再諗都未遲。OK， 好啊，咁不如再傾下一啲即將出業績嘅股份啦。咁譬如就係5號仔亦都係再創咗新高嘅。咁聽日就公布業績啦。咁係咪預計業績方面都唔會太差咧？即係畢竟睇翻外圍嗰啲銀行股上年 Q4 個業績又 OK， 再加上其實而家高息環境應該有利翻個正息差嗰個收入㗎喎。同意㗎，咪所以譬如你話匯控呢啲又係冇當然聽日出業績啦。咁而家都冇得及，冇得諗㗎啦，聽朝先再諗㗎啦。咁但係就應該唔會差到去邊嘅。同埋因為即係我諗大家會關注即係一兩樣嘢啦。咁大都估到㗎啦。重組嗰樣嘢啦，即係有咪有裁員啊，或者甚至乎有冇啲即係啲嘅部門嗰啲嘅重組嘅啲狀況點樣啦，即係咁多 update 嘅嘢啦。因為呢樣都對於佢嗰個嘅成本個 cost 多啲比較上係大嘅一啲嘅影響㗎嘛。因為近年嚟計其實匯控啦，咁你開源就真係似乎有一次又唔係好得㗎啦。咁但係節流方面咧，大家都會睇呢樣嘢比較重啲嘅。咁所以睇下佢究竟有冇多啲呢方面一啲嘅消息咁樣咯。咁第二就係派送嗰樣嘢咯。咁佢之前好似話佢 payout ratio 係50%㗎嘛，而家係咁睇下條數靚唔靚。咁靚嘅話個息 OK，咁佢個股價亦都唔會差到去邊咯。咁同埋係真嘅。咁你睇翻外面啲銀行股，其實隻個股價都勁，即係都基本上你美國嗰邊嗰啲銀行股咧，隻個股價啦，其實表現都唔差嗰啲科技股添。咁所以呢類股份有貨，大家都我諗都叫某程度上啦，都可以安心揸住佢先嘅。係，我都見觀眾就話：哇，呢隻真係財息兼收啊！係啊，冇錯㗎，你揸住佢都 OK 嘅。係好嘢嚟㗎，可以繼續揸啦。好，跟住之後咧，我就見咧觀眾想問其他嘅收息股份啦。咁譬如我見有觀眾想問啲油股嘅，咁但係我記得之前即係 Stanley 提就係883嘅時候，你就提到就話你唔太喜歡佢2025年嗰個展望啊嘛。咁其實係咪都唔建議大家現階段跟進油股咧？再加上其實即係阿 Trump 都好多政策去打壓啲即係油價相關嘅一啲行業咁樣嘅喎。係咪咁我之前都講咗㗎啦，即係其實即係大家如果有睇開節目都知，一向我都即係以往嘅時間啦，有揸883嘅，即係都揸咗去兩三年時間差唔多咯。咁但係跟住叫做上年後尾沽咗之後啦，咁我就話睇下佢究竟今年嗰個叫係派息嘅政策點樣先。因為之前個賣係因為2至24年度佢有個即係叫固定嘅派息，加埋佢有個即係叫 payout ratio 嘅40%啊嘛。咁今年佢嗰個 payout ratio 4.5%，即係最新嘅指引啦，即係25至27年度啦，就呢個payout ratio 4.5%啦。咁呢樣我又覺得唔特別吸引咯。咁同埋因為有樣嘢嘅，即係今年原先咧，其實如果你假設嗰個派息，即係派息你話4.5%咧，都可能未必一個重點。重點就係因為今年嘅時間咧，其實佢嗰個叫係即係之前佢對於今年嗰個叫係產油量嘅預測咧，其實進取嘅。即係嗰陣時我計嘅條數咧，如果你用翻佢24年嗰個即係嗰個 base 嘅話啦，佢22年嘅增速咧，講緊差唔多成1成幾嘅，嗰個產油嘅量啊。咁但係佢而家吞完之後咧，其實產油嘅量咧應該增長咧好我諗4% 到嘅，即係同翻之前比嘅話咧，其實真係爭啲嘅。
咁所以P/E ratio 又冇乜特別太好啊，跟住你個油價嘅展望又似乎又唔係咁即係特別唔係咁 OK 啊，再加埋你產嗰量又唔係咁特別㗎，增長特別勁啊，咁啊似乎所有嘢夾埋，我又會覺得即係咁當然佢派息嗰度我諗又唔好話好差嘅，咁但係又唔見得話好吸引咁樣咯。咁所以如果你話要買油股收息嘅話，似乎又而家未必係一個好嘅選擇。即係我覺得可以嘅話，揀其他股算啦。即係當然之前如果你問我嘅話，我會都建議翻你啦。中移動可能仲好啦，大家中移動都咁多啦。咁而家都有5-6厘度嘅，咁又不過不失啦。但係又你話冇吸引又唔算係咁樣咯。係咁啊，即係都唔太建議大家揀隻883嚟去即係做收息股之用啦。現階段嘅話，我自己都唔會考慮啦。話時話，而家自己都直情都唔考慮佢。係啊，咁啊 Stanley 就係非常之誠實啊，係佢自己都唔諗啦。咁啊，大家都即係自己諗下。做買唔買啦？油股方面嘅話就，跟住咧我就見咧有觀眾咧想問啲電力股嘅。我記得之前問你電力股嘅時候咧，你嘅睇法就係啲 AI 股行咗咯喎，會唔會下一轉就係電力股咧？好似即係複製翻美股方面嗰個即係 model 咁樣啦。咁啊，其實睇翻即係836咁樣，今日都好似開始開車咯喎。咁我都見有觀眾問跟唔跟進得過喎仲？跟咯，我認真都覺得跟得過嘅。咪因為即係真係你按道理，如果你以翻即係美股當日嘅邏輯咧。升完呢嗰扎嘅 AI 股之後啦，啲資金係開始揾一啲即係好似周邊嘢炒啊。咁你其中之一個就係啲電力板塊咯。因為當日其實大家炒嘅時候，即係嗱，第一樣嘢炒係有啲真係純 AI 嘅一啲嘅概念啦，跟住炒啲 AI 嘅應用，跟住就變咗炒啲機械人，再炒啲電力股咁樣咯。咁個 trend 都似嘅，即係當然你話係咪一定跟足就兩睇啦。但係起碼電力板塊而家呢一刻佢哋個股價又唔係特別勁。咁就算你睇翻隻潤電咁計啦，佢都唔係升，佢就算升上嚟都好啦，都唔係真係升好多，因為佢個 trend 太差。咁你呢啲可能你搏佢，即係唔好話搏佢太過多。呢啲位你當搏佢可能去翻19啊20蚊呢位置嘅話，咁我覺得都接搏嘅，可以諗下。好啊，咁啊揸住潤電嘅話，都應該可以去到19至20蚊呢啲位嘅。即係 Sandy 睇嘅話，係繼續係即係都係佢嘅心水啦。電力股方面嘅話都 OK 嘅，都仲係。好，跟住咧，最後不如傾埋美股啦，好唔好啊？咁咧，其實見到咧，Nvidia 就由低位咧反彈近2成3啊，係咪已經錯過咗最佳嘅買貨時機咧？要落翻咩位先至加注咧？咁但係留意到，其實佢都即將會出業績噶咯喎。咁你建唔建議大家即前部署咧？就係 Nvidia 嘅話。但係又真係咁講翻，又升到上嚟咯喎。係。而家去同一個。其實而家佢再升嗰幾蚊，應該報翻嗰個裂口位添㗎，即係基本上已經收復翻上跌嗰啲位置㗎啦。我好似有講過我加咗注啊嘛，之前好似係啊，好似係啊。你話你換咗某類型嘅股份去 Nvidia 係咪？定係 Nvidia 同埋 TSM 我係嗰陣時跌落去我係加注嘅，因為我驚啊嘛。跟住我換碼係 LMT 換咗隻咩 Meta。係啊，哇，換得靚啦，Meta 啊，係嘛？係啊，算係咁咯，咪咁都算係咁，係 Meta 連升咗20幾日喎，大佬。係咁我就冇食咗啲20幾日嘅，但係應該10日前到啊。10日都好啦。690到嗰啲位咯，好似係都係。係啊，咁樣咯。咁但係冇啊 Nvidia 其實我都係個概念啫嘛，即係我成日都話嘅，即係就算你冇錯，你而家可以靠嗰個算法嚟嗰個算力嘅不足，但係算力咧其實係唔會有公司嫌多嘅，即係只會嫌佢唔夠嘅。咁所以用呢個邏輯嘅話，其實就真係唔擔心咯。咁但係當然啦，你話今次份業績即係Nvidia 份業績啦，會唔會好有驚喜咧？就兩睇嘅，因為佢過去呢一兩季嘅時間，大家對於呢個GB200啦，即係叫係寄望甚殷㗎嘛，即係佢尤其是嗰個 NVL72嗰啲咧，咁你見到個出貨好明顯係同翻之前個預計咧有啲落差嘅，所以份業績其實係有啲暗湧嘅。咁但係冇嘅，即係當假設你嗰啲貨出得唔靚啦，可能未展望翻下一季睇下有冇機會好啲咁樣咯。同埋有樣嘢咧，都有個幾現實嘅問題，就係話大家即係我聽好多可定咩咁樣講啦。可能話佢個增速會放慢啦，即係可能話啲話佢之前嘅時間可能增速可能一兩倍嘅。而家可能得翻可能4-5成啊8成咁樣計啦，咁我想話其實係 make sense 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基數真係大㗎啦，同埋就係而家呢一刻個估值咧 ，Nvidia 其實而家即係如果你計預測 P 嘅話啦，其實佢都係40零倍嘅啫，
咁你40零倍，其實你又唔會特別佢覺得佢增長成一倍㗎啦嘛。即係你40零倍嘅時候，你相應地可能增長6、7成咧，大家已經收貨㗎啦。咁啊，而且40零倍，其實你話咪好高咧？而家嘅中芯咧都50幾倍啦，所以你話40幾倍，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咯。即係所以如果你問我嘅話，NVIDIA 應該都如無意外都仲係會揸實佢先㗎啦。咁你又冇貨嘅。唔記得追唔追咧？咁又咁講翻上一轉，即係落過1億幾㗎嘛。咁你嗰啲位其實最 fit 嘅啦。我都冇咁低賣，我都122到賣啊，好似都係佢加住嗰下。咁啊，但係即係冇啦。如果你嗰一刻要 miss 咗嘅，咁睇下有冇機會去呢一陣嘅時間落翻啲。你當而家130幾啦，你落翻可能130鬆啲嘅時間，睇下有冇機會可能買啲貨咁樣咯。不過真係唔知有冇機會，因為都快出業績㗎啦，下星期出業績啦。咁變咗。係啊，大家自己都係有嗰句啦，衡量翻自己嗰個嘅打嘢嘅狀況咯，同埋有陣時你計埋個 opportunity cost 咯，即係如果你假設你買去嘅話，佢可能當啦，假設佢業績好好嘅，升1成，咁但係如果你假設你有資金嘅話，你反港嘅可能個一支勁又唔出奇，咁所以如果你話買美股嘅話，建議翻都係兩注資金咯，即係港股呢邊有一注，咁咪美股有一注咁咪最好咁樣。係啊，咁啊，即係其實咁樣講啦，即係你覺得即係 NVIDIA 假設佢份業績真係有啲即係大家係未必滿意嘅地方嘅話，咁啊令到股價跌落嚟嘅話，反而係一個買入嘅好機會啦，係咪？咪即係睇下個業績究竟有啲去到咩差咩？如果真係差嘅話啦，差咩程度？咁係都係呢一陣，即係呢一段嘅時間咯。130樓下啲位置，因為講真130同而家都係8蚊雞啫。你話佢一日震4-5%，而家隻 NVIDIA 又唔難出現咁嘅情況嘅。咁你130樓下嘅話，撈啲又無妨嘅。不過只不過如果你話真係話值唔值博咧呢啲位，咁因為以往嘅時間大家揀美股嘅原因之一就係話因為你港股唔得啦嘛。咁但係而家你港股呢邊又好似有好多炒作嘅概念。咁如果得一注資金嘅話，咁你咪諗下邊一邊可能好啲咁樣咯。咁但係如果你有兩注資金嘅，或者你分開咗嘅，港股還港股，美股還美股嘅，咁你美股有資金嘅時間，你咪可能部署翻即係可能叫係揾位買佢咪 OK 咁樣咯。好啊。美股方面，不如傾埋隻我見到有隻股份沃爾瑪，即係即將會出業績啊嘛。Walmart 咋？係啊。我記得之前係咪你都有貨啊？定係而家已經即係？唔係，我有 Costco。係，我記錯咗，sorry。我記得你係有啲差唔多嘅，即係超市相關股份嘅。我印象中係啊。係啊。唔係，但係呢啲都唔怕你揸住先。不過只不過呢啲又係升過黐太線啫嘛。Walmart 都係，我都冇點跌過又係。係。等於隻 Costco 一樣，又係兩隻黐線嘅。即係只不過呢啲位你話冇貨博唔博就真係兩睇啦，因為升得太勁，keep 住冇，全部都 record high 嚟嘅，全部都係咪先？即係你要 record high 追貨就係有啲難搞噶啦。佢哋同埋佢哋最慘咧，你估值一啲都唔平，咁但係你又吹佢唔漲，即係好似呢啲股份你因為你冇得揀，即係你諗零售板塊嘅話，你睇翻個圖，Walmart又好啦 ，Costco 又好啦，你點追啫其實？但係你又見好股又真係。又好好地喎，估值好高又但係照升喎咁樣，所以咪只有話有貨嘅大家就又唔怕揸住佢先咯。只不過你冇貨要搏嘅話，可能真係唔識講，冇貨要搏真係唔係咁，即係你叫我咁樣推介啦，呢啲位咧都真係唔敢，都真係冇咁。但係有貨就真係唔怕揸咯。係，我諗起有隻股份都想問你啊，就係咧 NVIDIA 嗰個持倉咧有 update 啊嘛，加咗隻中概股噶嘛，即係係啊，嗰隻係即係智能駕駛相關股份啊，文苑之行啊，你建議大家跟進啊 WRD。但係嗰隻好得意喎，我想話咧，嗰隻嘢其實以往冇成交喎，嗰隻嘢唔知一日得10萬股成交到嘅喎，其實真係好鬼疏喎，我又唔知佢點解可以點解跟埋咁多喎，但係好難跟啊，因為佢而家已經升咗8成幾，你用即係如果你呢一刻先撲入去嘅話，唔係咁直博咯，我覺得。我覺得唔直博，因為嗱當然啦，你話有冇啲成功例子咧？之前有嘅，咁你之前嗰兩隻。係咯，你之前咩好似有跟進 SOUN 係咪啊？
唔係啊，我嗰陣時我唔擔就買嘅時候，佢都未有增持嗰陣時我都唔知佢增持。但我買完之後，咁我都係叫做賺咗 OK 嘅走咗嘅，即係當然賺唔晒呢陣啦，賺得呢陣你見到唔到㗎啦。點會啊？你咁好人係咪先啊？你都即係仲想為廣大嘅市民提供意見嘅，我相信你話晒都總監啊嘛，係咪啊？講呢啲係咪？咁但係嗰陣時咁佢升咁多係勁嘅，但係因為 SOE 本身佢自己個業務真係即係個啲啊，佢業務真係有啲突破真嘅。咁但係你話而家呢一隻得有冇咁勁，我就有啲保留。同埋因為即係冇乜成交，即係呢樣一個大問題。咁所以就而家呢一隻大家都係睇及住先咁樣咯。咪反而隻 SLV 咧，我諗緊好唔好鬧嘅，即係嗰日都有啲都係持倉有急跌之後，急跌落去咯。我諗緊我啲心思想鬧，不過都係睇定啲先，唔急住。好啊，咁啊到時就等你 update 大家啦。隻 SERV 嘅話，WRD 就即係有保留啦，始終成交唔係好即係好多啊，即係呢隻股份。冇錯。好，咁啊今日做翻個總結啦。咁啊 Stanley 咧就睇咧港股方面嘅話咧，其實咧都要睇多唔同嘅因素去判斷後市啦，即係包括係北水啦、息口嘅去向啦，同埋即係中美關係嘅。咁啊佢都係繼續睇翻今個月月尾咧，到底即係守唔守到250月線呢個位置啦，即係大概喺21,700點呢個水平度啦。咁啊至於388嘅話咧，佢就覺得咧有權追落後嘅。咁啊覺得咧其實即係如果想買嘅觀眾嘅話咧，可以分住去做啦。咁啊，至於700嘅話咧，就唔建議大家去高追啦。咁啊，至於即係其他遊戲相關股份嘅話咧，佢就覺得9999咧，其實即係都即係有權去追落後啦，可以小注去跟進下嘅。咁啊，IGG 嘅話咧，都係繼續睇5蚊呢一個位置啦。咁啊，至於110嘅話咧，都即係覺得唔 set 目標價啦。呢一隻股份嘅話，咁啊有貨嘅觀眾可以考慮下，即係食半留半啦。咁啊，至於1024嘅話咧，上方目標價望到66蚊左右呢一個位置啦，即係有貨嘅朋友嘅話。咁啊，至於收息股方面嘅話咧，咁啊，即係5號仔嘅話咧，睇佢份業績咧，應該就唔會太差嘅。有貨嘅朋友咧，都係可以繼續揸住啦。咁啊，至於883嘅話咧，就唔建議大家咧喺收息股入面揀呢隻啦。咁啊，寧願揀隻941。咁但係都唔係叫大家而家去跟進隻941啦，都係即係回落翻多少少先啦。咁啊，電力股都係繼續係 Stanley 嘅心水啦。至於美股方面嘅話咧 ，Nvidia 嘅話就覺得130蚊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即係跟進啦，都係要摸實翻佢下個星期出嘅業績啦。今日就唔該晒 Stanley 同我哋嘅分析。今日最後問翻你，有持有股份係咪已經申報咗咧？係啊，有申報晒㗎啦。好，唔該晒 Stanley 啊，都多謝晒咁多位觀眾嘅收睇。咁啊，如果支持 Stanley 嘅話，就記住俾 like 啦、留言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就聽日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買港股想慳到準 ，FSM One 港股交易免佣免平台費，堪稱全港最平。絕無隱藏收費，仲要冇優惠期限，真正做到港股免佣。即刻嚟 FSM One 開戶，將投資收益最大化啦！